編寫出嚟嘅心聲啦。因為我哋都夾咗 band 一段時間啦，咁中間都有好多唔同嘅變遷啊，或者好多唔同嘅困難，但係我哋都冇放棄到，今日仍然聚首一齊去夾 band，一齊同大家去玩自己中意嘅音樂。希望大家聽到呢首歌都會感受到我哋呢一份嘅正能量，好送俾大家，拍為100%。